郑欣宜 Joyce 呢日出席慈善活动，啱啱去完加拿大翻嚟嘅 Joyce 仲多咗个好靓嘅纹身添。啱啱因为去咗加拿大去探亲，咁就见到一个能够约到一个自己好中意嘅纹身师傅，咁就整咗个新纹身咯。嗯，有几有意思噶？都系噶，有噶。是我母親最愛的花， 我身上的紋身都會是有意思 的，因為始終紋身是永遠的嘛，那我覺得要想清楚，跟住好知道自己想要什麼才去整，這樣會好一點。這個是紋了很久了，都是的。 我想我大半年前已經約這一位師傅，系啊，同埋佢系一个女仔嚟噶咯，所以觉得好有型咯呢件事，即系girl power。最近喺社交平台见到 Joyce 恶搞林欣彤同埋许廷铿嘅新唱片封面，为好友宣传不遗余力啊！佢哋首先好撑我啦，咁第二就系我都等佢哋好开心咯，系啊，因为始终大家一起好似并肩作战咁样咧，一路见证住佢哋嘅努力啊，见住佢哋每一首歌嘅诞生啊，同埋每一只碟嘅游泳诞生啦，系咯，即系好似唔关我事都好似好关我事咁样咯。